小白魚的爸爸。今日小白魚同爸爸喺海洋嗰度玩得好開心啊！佢哋一邊游一邊睇海裡面嘅唔同景物。忽然間，小白魚發現爸爸唔見咗喎，於是乎佢就繼續向前游去揾返爸爸啦。我嘅爸爸喺邊度啊？佢唔見咗啊，揾唔到佢嘅，點算啊？小章魚，你有冇見過我爸爸啊？冇啊，呢個係我嘅爸爸，佢隻手係最長㗎。哇，佢隻手又真係好長喎，但係我都揾唔到我爸爸喎。不如你向前游，睇下見唔見到你嘅爸爸？好啊，好啊。小烏龜，你有冇見過我爸爸啊？你睇下，我係好可愛嘅小烏龜啊！我個爸爸個身上邊咧有好厚好大嘅殼啊，佢可以保護我㗎。你睇下，佢可以好大力、好強壯咁孭住我，周圍遊、周圍去玩遊戲啊！呢個唔係你個爸爸嚟㗎。我睇到啦，好睇到啦。咁我爸爸喺邊度啊？哎呀，你唔使擔心啊，你向前游啊，一定會揾到你個爸爸㗎。小金魚，你有冇見過我爸爸啊？冇啊，呢個係我嘅爸爸。我嘅爸爸咧最叻就係執貝殼㗎啦。你睇下，佢今日又執到好多貝殼啦。哇，真係好多喎！但係我都係唔知我爸爸喺邊度喎。唔緊要，你繼續向前游啦，你一定會揾到你嘅爸爸㗎。小海馬，小海馬，你有冇見過我爸爸啊？冇喎，不過我爸爸真係好勁㗎，佢游水好快㗎，唰一下佢就游到好遠㗎啦。哇，真係好快喎，好犀利啊！不過我都係揾唔到我爸爸喎。唔緊要，小白魚，只要你繼續向前游，就一定會揾到你個爸爸㗎。小螃蟹，小螃蟹，你有冇見過我個爸爸啊？哎喲，小白魚冇啊，冇見到你個爸爸啊！我一直同我個爸爸喺度玩緊啲好有趣嘅遊戲啊！你睇下，我個爸爸識倒立㗎，哈哈，真係好有趣啊！好好笑啊！但係都係見唔到我爸爸喎。你唔使太過擔心，你一直向前游，相信你一定可以揾到爸爸㗎，加油啊！哇！你哋真係好大啊！ Hello，小白魚，我係小鯨魚啊！你講得冇錯啊！我個爸爸係成個海洋入邊最大嘅爸爸。不過點解你游咗過嚟嘅？因為我仲揾緊我爸爸咯。你有冇見過佢啊？冇喎，我爸爸咁大個，唔係你個爸爸嚟㗎。不如你再向前游，再揾下啦。小海星，你有冇見過我爸爸啊？我冇見過你爸爸啊，不過咧，我爸爸就係海洋入面最聰明嘅。佢咧成日都思考㗎，佢知道晒喺海洋入面嘅所有嘢㗎。哇，真係㗎？咁你係咪知道我爸爸喺邊度啊？可能你爸爸就喺前面等緊你啦，你繼續向前游啦。小白魚，不如我哋一齊陪你去揾爸爸啦！我見到我爸爸啦，喺前邊啊！爸爸，爸爸，我愛你啊！我有一個最好嘅爸爸，每日都會講故事俾我聽，仲會同我玩遊戲㗎。我哋嘅爸爸都好叻啊！爸爸，我愛你。